撞鬼，米花百幣焗住，就殺隻雞，啲錢係會繼續嚟。老友咪過論地位，使乜孤寒詐詐勢，使不開心應該使，死慳死抵，想人係咪制？你想入圍冤鬼，咪冷靜滯萬事係博遠睇，啲錢係會繼續嚟。啲錢係會繼續嚟，啲錢係會繼續嚟，咪貴咪好得問題諗計，咪懵懵閉多念就要發威，啲錢係會繼續嚟，冇米隻雞就係撞鬼，米花百幣焗住。就殺隻雞，啲錢係會繼續嚟。過節送禮立定例，水鬼升和靠老細，你咪猛心命運制，要打基礎，分紅無嚟冇計，咪鬼食嚟使錢，當交水費再下，奉勸各位，啲錢係會繼續嚟。啲錢係會繼續嚟，啲錢係會繼續嚟，啲錢係會繼續嚟。